好，咁去到第八條啦。第八條呢，咁我哋就首先望一望啦。佢分母係一個恒等式嚟嘅喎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就將佢做個因式分解啦，係咪？16嘅開方係4減啊，所以佢係 s 減4嘅二次方啦。好啦，咁一樣，跟住呢個一次減二次，即係負一次啦。係咪？負一次方，咁負一次方呢，你掟落分母啊嘛。嗱，呢度我哋再講多次啊，因為我嗰啲呢，中一其實就直接教咗負指數嘅，所以我哋就咁做嘅啫。嗱，咁第九條啦，第九條一樣啦。你見到，咦？佢分子應該有啲嘢可以拆喎。佢一個平方差 square difference a 加 b a 減 b 咁嘅樣嚟嘅，係咪？咁你就會做到 a 加2個 boy。A 減2個 boy 啦，最後再將佢約一約，你就會做到答案就係 A 加2 boy，因為最尾嗰兩嚿約咗。